嘅 Henry Sir，今日咧想同大家咧 update 下關於 JUPAS 嘅一啲 information。嗱，咁相信咧大家咧都已經咧係開始咧着手去諗你自己個20個 choice 係咪？嗱，咁咧我都知道呢排咧大家派緊卷啦，可能咧仲喺度 recover 翻咧就係呢排考得唔好嘅一啲心情。咁但係咧，我想講咧，不論你準備嘅係 internal exam、mock exam 或者係 DSE 咧，其實最終嘅目的咧都係想入到一間好嘅大學。咁所以其實 JUPAS 咧係大家咁多樣嘢裏邊最重要，呢個 priority 應該擺得最高嘅。嗱，咁我都相信大家明白呢一點啦，咁所以咧特別提醒大家啦，咁今次嘅 deadline 咧今年嘅 deadline 講到明咧就係12月3號嘅晏晝5點鐘，係1分鐘都唔會俾呢一個嘅即係寬限嘅，咁所以咧呢個同上年嘅 JUPAS 最大分別咧就係今年講到明5點鐘就 sharp cut 嘅啦，5:01佢都唔收嘅啦。咁亦都咧即係根據翻上幾年嘅狀況咧，就係 JUPAS 嘅 website 咧好多時候咧去到最後嗰個 moment 咧就會好多人湧入去撳 confirm，咁有機會出現技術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定咧係要幫大家咧。係喺12月嘅2號之前咧係要確保大家咧所有嘅 choice 都已經撳晒 confirm。咁即是話咧，你呢個星期六日咧，即係呢一兩日啦，咁其實咧你係需要咧係一定要諗清楚你嗰20個 choice 係點樣㗎啦。嗱，咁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咧我哋放咗榜之後咧，我哋仲有機會咧係加減5個 choices 嘅。OK， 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咁你放咗榜之後咧，你可以咧免費咧喺24小時裏邊咧係去調整你嘅choice 加減5個嘅。咁加減呢5個咧相當之關鍵。咁我唔期望咧去到嗰一刻大家先將一啲保底嘅 program 咧擺落去。正如我入班房同你哋講 ，OK， 咁所以呢5個 choice 應該咧就係一個好策略性嘅調整。OK，喺呢20個 choice 裏邊你可以調整5個 choice 啊。咁呢個喺放榜之後大家需要知道嘅。好啦，咁至於點樣揀 choice 咁相信大家咧都相當之頭痛㗎啦。咁我亦都相當之明白嘅，因為咧大家可能喺呢一刻都未必諗清諗楚咧自己個方向嘢係點樣。咁所以咧今日咧呢一條片咧同大家 update 下咧就係我哋有啲乜嘢方法咧去揾到自己嘅嗰個嘅choice 好嘛 ？OK， 咁我咧就幫大家咧整理咗咧少少 information 嘅。咁一陣間咧，除咗呢條片之外咧，仲有一條 Google link 咧俾大家咧，就係可以入去睇翻晒啲 document 嘅。咁我準備有啲乜嘢俾大家咧？咁首先就係咧今年嘅嗰啲嘅 program 咧，咁其實咧已經幫大家咧係準備咗㗎啦。OK， 咁今年咧 JUPAS 咧係相當之犀利嘅，成422個 choice。422個 choice， 咁涵括9間大學咧，再加埋呢一個嘅自資學位課程，咁總共咧係422個 choice 㗎，相當之過分嘅嚇。咁呢400幾個 choice 裏邊點樣去揀呢？咁我相信大家睇完呢啲 program 都已經頭痕㗎啦。咁點揀呢？其實咧我哋咧可以咧咁樣去理解嘅。嗱，嗰咁多個 choice 裏邊咧，我哋咧可以咧將佢理解成為咧係12大分類嘅。咁一開俾大家睇下，咁422個 choice 裏邊咧，我哋可以將佢理解成為咧有12大嘅分類嘅。OK， 咁呢12大嘅範疇包括係啲乜嘢咧？哇，走晒位添。嗱，唔緊要，就咁睇可能仲好。嗱，咁其實咧我哋嘅大學嘅學科咧係相當之廣泛，咁但係萬變都不離其宗。咁我將佢整理咗咧係11+1嘅。OK， 咁12嗰個咧就係跨學科。咁我哋逐個去睇睇有咩分別。咁第一個咧當然係我哋 GT 學生最中意嘅就係 Medic 啦。Medic 同埋 Dental 咧就擺喺即係呢一個叫神科啦，係咪？咁通常你揀得 Medic 同埋 Dental 咧，咁你嘅方向、你嘅 track 咧好清楚，一定係做醫生或者牙醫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咧係完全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一個 pathway 啦，係咪？咁你揀得 dental 揀得呢一個嘅醫學院咧，一定係呢一個嘅要求係相當之高，差唔多咧你去到即係 DSE 咧，差唔多你全部都要係5星5星星咁你先有得諗噶啦。咁亦都留意翻咧呢啲嘅 program 咧，通常咧有一啲嘅 chem 咧或者 bio 咧係需要嘅加權嘅。咁留意翻有啲咧係 chem and bio， 有啲係 chem or bio。咁你自己去翻你個 program website 去睇翻，你係咪剔晒兩科？如果唔係咧就唔好揀。好啦，咁但係退而求其次咧，我同學都會揀第二類咧，就係呢個健康科學同埋呢個嘅專職醫療啊。咁即是話一啲護理科或者藥劑啦，或者總之簡單啲嚟講就係醫學周邊嘅一啲 program 係咪？咁呢一類嘅 track 咧，通常都係培訓一啲專業嘅醫護人員啦，好專嘅嚇，譬如藥劑師啦、物理治療師啦、職業治療師啊、中醫咧，我哋將佢擺埋呢個 category 嘅。咁呢一類要求當然冇1咁高啦嚇，咁但係咧都係競爭相當之激烈嘅，因為好多人入唔到 medic 咧就會退而求其次入呢一啲啦，係咪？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其實咧係嗰個嘅參與嘅人數啊，我哋講緊咧，譬如你鬥 medic 啦。
咁其實可能喺全香港咧鬥嚟鬥去都係啲最頂尖嘅學生，係咪？咁但係去到呢一個 category 2號 category 咧，就會相當之競爭激烈嘅。咁但係好彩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咧，香港嘅學生咧中意揀親都係揀呢啲護理系嘅。咁所以咧，除咗係我哋嘅即係傳統嘅我哋講緊CU 啊、中大嗰啲有啲 nursing 嗰啲之外咧，其實咧有一啲嘅自資院校，譬如東華啦，或者係聖方濟各咧，咁其實都係越嚟越多呢一方面嘅 program 開咗嘅。咁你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學校啊，其實佢哋都係相當之多人爭，亦都係好熱門嘅。點解呢？因為應用大學開親嘅呢啲 nursing 類嘅東西呢，通常佢都係就業掛鈎，佢必定要係經過實習先至可以畢到業嘅。咁所以呢，出到嚟嘅時候呢，好多時候呢啲 program 呢，佢本身已經考埋牌，係幫你 pair up 埋啲工作呢。咁所以呢，揾工方面呢，通常都唔成問題嘅。咁所以呢，2號呢，而家個狀況呢，就係呢，佢要求雖然冇1號咁高，咁但係呢，佢極多人去爭啦。咁第3類比較特別啲嘅獸醫得翻 City 有啦，咁即係 City 獸醫出晒名係即係都係即係要分數好高嘅，咁亦都係需要咧係有 Chem 同 Bio 咧先至可以有機會去揀到啦。好啦，咁跟住咧第4同第5類咧好多同學都分唔到，就係理學類同工程類啊。咁理學類嘅program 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啲science 類嘅東西啊，譬如啲數學啊、物理、化學、生物啦，咁或者甚至乎我哋將統計學咧或者精算都擺晒落去理學。嗱，咁理學有咩條件咧？通常咧佢哋係比較上咧係重視一啲 theory 嘅分析嘅。如果你中意玩一啲學術研究類嘅咧，咁理學咧就譬如 pure science 或者 pure 精算嗰啲咧就會係比較上係適合你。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本身係中意 problem solving 嘅人，你本身想將科學嘅知識咧應用喺唔同嘅範疇去解決現實世界問題咧。例如呢一個我哋叫我想做個新嘅產品出嚟，做一個新嘅醫療產品，發明一啲新嘅醫療科技咧，係一啲 application 類嘅咧，咁咧你就應該係揀5號工程類嘅。咁所以呢方面咧，希望咧幫大家分到究竟 pure science 同埋 engineering 嘅分別喺邊度啦。咁通常咧你去到 engineering 咧咁通常咧一定係數學咧係一定被加權嘅。咁亦都咧如果你讀 physics 咧係一個 advantage 啦，係咪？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一紮工程類咧，你見到好多隻 program 咧，其實佢都唔係淨係 pure engine 嘅，好多時候佢係 engine 再溝呢個嘅business 係咪？咁而家好多大學都中意咁樣開㗎啦，就係將一啲跨學科嘅課程咧，就係佢唔會淨係 pure engine 嘅，咁好多 engine 再 low AI 或者 engine low AI 再 low business 咁樣，咁啊即係溝埋晒一齊咁樣啦。咁其實目的咧都係希望咧，學生透過呢個 cross discipline 咧，可以揾到一啲嘅即係solution。因為你諗下，譬如我而家發明一個醫療嘅器材啊，咁其實佢除咗要識 engine， 識得點樣去 develop 一個 product 之外咧，識得 marketing 係咪？亦都識得用 AI 咧去將成件事咧係加速啦，或者甚至乎優化嘅，係咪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啦，簡單地嚟講，4號咧理學類嘅東西咧都係一啲 pure 嘅academic 嘅東西。咁咧engine 類咧就會係一啲務實啲嘅嘢，咁但係咧亦都對數學嘅要求咧相當之高嘅，咁呢個大家都要知道啦。好啦，咁如果你話本身喂我又冇呢個嘅理科底，咁數學 OK 啦，還好啦，英文同數學 OK 嗰啲咧都可以考慮下 business 類嘅。咁 business 類咧就適合一啲咧而家呢一刻仲未諗到自己方向，但係亦都想出到嚟咧，即係都有唔同嘅彈性嘅發展嘅同學嘅。咁因為 business 類相當之廣泛，除咗傳統嘅 BBA 之外咧，工商管理之外咧，亦都econ and finance 啊、會計等等嘅東西咧，其實咧都係包含喺 business 裏邊嘅。咁但係咧 business 科有個問題嘅就係咧好多同學畢咗業之後咧，會俾人覺得咧佢係即係張刀但係冇張利嘅。咁呢個有機會出現呢個狀況。咁所以咧而家你見到啲 business program 咧，譬如 Hong Kong U 嗰啲咧，佢都好即係指明咧，佢有一啲嘅 program 咧係專門 for 某啲 purpose 嘅，譬如話呢一個嘅財富管理啦，係咪家族企業啊等等東西咧，你會見到咧佢而家都慢慢去 fine tune 去一啲嘅 industry。嗱，咁所以咧呢個大家需要留意啦，就係如果你係揀咗 business 嘅 program 咧，咁你喺呢幾年嘅大學生涯裏邊咧，我建議大家都諗一諗咧，自己學翻啲 AI 啦 ，OK， 或者係一啲 big data 類嘅東西嘅嘢去增強翻自己競爭力啊，即係唔好俾人覺得你好似係張刀冇張利。咁但係 business 嘅 program 咧，相對嚟講咧要求係低少少啦，咁亦都咧係相對咧，譬如一啲數底冇咁強嘅同學啊，雖然佢哋數學都有要求嘅。但係如果你本身唔係一啲即係勁中意計數嘅人，英文又 OK 咧，咁通常 business 咧嗰啲科目咧都會有加權嘅，咁你可以考慮下嚇。咁即係當然啦，最頂配嘅啲 business 當然係 BBA Law 啊、IBGM 嗰啲啦嚇。咁但係你呢個亦都提一提各位同學啊，即係一啲科佢收分高咧，唔代表佢出到嚟咧係揾到嘢做㗎。譬如 IBGM 出到嚟嘅競爭力係咪一定
即係拋離咗普通嘅 BBA 10條街呢，咁又不見得嘅。咁但係佢收分呢係極度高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一樣東西，就係佢收分高唔代表呢係佢出到嚟呢，係佢嘅出到嚟競爭力呢係拋離人哋10條街嘅。佢收分高純粹係因為嗰樣嘢稀有係嘛？嗰樣嘢呢係多人爭，咁所以佢收分高咯係嘛？或者嗰樣嘢本身呢，佢個投入個資源好多，咁佢嘅本身個位好少啊，咁佢就係變咗個分呢就越挫越高啊！大家明唔明意思啊？咁所以呢，嗱呢個 business 呢，可以咁樣理解。好啦，咁另外啦 social science 亦都係我哋學生咧相對比較上受歡迎嘅一啲科啦。咁亦都係偏文科類嘅東西嚇。咁譬如話咧係呢一個嘅即係心理學啊、社工啊，係咪啊？politics 啊，或者係作假呢一類咧。咁其實呢一類咧對於數底嘅要求冇咁高嘅。咁如果本身你係啲偏文科嘅同學仔嚇，咁你中意揀啲 psycho 啊、社工呢一啲咧，咁其實咧都係即係都可以去考慮嘅。咁呢一類統稱叫 social science 類。咁 social science 類簡單啲嚟講就係研究人類同埋社會行為啦，係咪？咁咧，但係就佢對數學嘅要求就比 business 咧係冇咁高嘅，係咪？好啦，咁 social science 咧其實咧亦都俾人覺得咧就係似係啲雞肋科嘅，即係揀咗出到嚟咧，通常都即係大家都會問乜乜都嘢做㗎咁樣。咁除非你讀嗰啲係社工嗰啲出到嚟有牌嘅。Otherwise 其實出到嚟都係話俾人聽係大學畢業嘅，咁所以咧出到嚟你一定咧都係嗰句啦，同 business 一樣，你都係要膽拖一樣 AI 或者係 big data 嘅分析咧，咁 so that 你喺出到嚟會相對嚟講有競爭力。咁同埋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咧，好多時候都會傾向咧去考慮一啲譬如話係即係考政府工啦，係咪啊？咁呢一類就冇問題嘅。好啦，咁但係 social science 咧簡單嚟講就係易入。咁但係除非你個科本身有牌嘅，咁但係咧出到嚟咧，你都要諗諗你自己前途問題。咁你有兩個 choice， 一係就係繼續讀 master， 一係咧就出到嚟咧就係考即係政府工，或者咧可能係教師，或者咧可能你自己再自學一啲 AI。嗱咁所以咧都係一句啦，易入嘅 program 咧。你就變咗另外一個問題，因為佢本身佢冇牌啊嘛，係咪？佢唔似得譬如 medic 啊，或者係呢啲 health science 類嘅東西咧，佢有啲牌嘅。咁呢一類咧就會相對嚟講咧，就要自己你即係將個問題延後咗少少啦。咁值得去思考嘅問題啊，就係你之後條路想點行？好啦，咁但係咧，而家呢一刻我哋都唔好諗咁遠先啦，我哋就係搞掂嗰20個 choice 嘛，係咪？咁而家第一件事你就需要科普下，究竟呢一個 social science 嘅 category 裏邊咧，除咗呢一堆嘢之外，仲包啲乜嘢啦？好啦，第8類咧就係文科類啦。咁文科類咧就好明顯就係文學啊、歷史啊、哲學啊呢啲東西啦。咁呢啲東西咧其實咧可以咁樣講啦嚇，就文學咧即係文學院嘅東西，其實而家就相對要求就即係收分低好多，因為 AI 出現咗之後咧，其實好多人都 focus 到文學類嘅東西咧，其實可能咧將來會係受到一定嘅衝擊啦。咁所以而家咧有啲醒嘅文學院咧，譬如 ConU 文學院咧，其實佢都會 cross over 好多 AI 元素嘅。咁但係你話出到嚟嗰樣嘢市場認唔認咧？咁我都唔知。咁但係咧可以肯定嘅一樣嘢，如果你真係剔咗文學院，你去做一樣文學嘅研究嗰啲咧 OK 嘅。咁但係都係一句，你係要 parallel，又係要學 AI 啦，同埋係要諗一諗你自己 career path 嘅嚇。咁即係當然最直觀嘅就係做老師啦，係咪嚇？咁或者係即係做第二啲範疇，譬如考政府工，其實都 OK 係啦。咁呢樣嘢大家需要考慮下。咁對一啲即係純文科嘅同學咧，其實咧你嘅選擇咧就7同8比較多啲啦。好啦，咁9啦就係 law 啦。咁 law 就當然 LLB 啦，係咪？同埋一啲譬如 BBA law 咁啲 crossover，咁 law 就唔使講噶啦。咁英文成績一定係要5以上或者5星以上嘅。咁中文對 language 要求係極高啊。咁同埋讀 law 咧係極度超級無敵辛苦啊！佢要刨嘅material 係極多。咁同埋入到 law 出嚟咧，出到嚟唔一定係有律師做㗎。咁好多同學仔出咗嚟之後咧，佢可能入唔到 magic circle， 入唔到一個即係大律師嗰個 magic circle。咁可能佢 end up 咧就事務律師啊，或者係一啲法律相關嘢。咁所以讀 law 咧而家都有個問題嘅，就係都係 AI 衝擊啦，係咪啊？好多嘅即係purely law 嘅工作咧喺香港咧都開始咧出現飽和狀況。雖然每年所產生嘅畢業生嘅數量唔算特別多，咁但係始終喺香港咧，即係對於 law 嘅人才咧都唔缺嘅。咁第二樣嘢就係 AI 嘅衝擊啦。咁所以而家讀 law 嘅人咧，somehow都係要有啲 crossover 嘅。譬如咧 say 你一係就專門咧就係 law 同埋呢個嘅呢個叫做咩啊？譬如某一個範疇嘅 law 啊，譬如咧係business 啊，或者可能係中國嘅法律啊。咁你唔可以就咁 general 一個 law 嘅，係咪？如果唔係 end up 咧就讀到死咧，出到嚟都係
事務律師嚇咁樣，咁事務律師都揾到錢嘅，咁但係變咗就即係呢個要考慮下啦嚇。咁但係讀 law 本身係一個即係好大嘅 profession，佢可以 cross over 好多嘢嘅。咁如果你 law 同 business 本身你 OK 嘅話咧，即係都可能有機會入到啲大企業做啲 compliance 嘅嘢嘅。好啦，咁10啦。就係建築啦，咁建築咧就有牌啦，係咪？咁譬如你見到建築師啊、測量師啲全部都係 professional 嚟嘅，咁通常都係數學好嗰啲啦，咁係會有啲要求嘅。咁留意翻啊，如果你係讀 Archi 咧或者園景學嘅同學咧，好多時候咧，佢留意翻個 interview 係額外咧係需要你去交啲 portfolio 或者係啲 aptitude test 嘅，咁呢樣嘢自己留意翻個招生簡章。好啦，咁11類咧就係啲 creative 同埋 design 嘅嘢啦。咁一啲好中意 art and design 嘅同學仔或者好有創意嘅同學仔咧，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啦呢方面啦。咁包含咗傳理系啦。咁因為而家傳理系咧其實都 cross over 啲 media production 啊，或者係一啲即係唔係 purely 淨係傳理嘅啦，可能啲 PR 啊或者係設計。再撈呢一個嘅 AI 啊，或者係一啲叫做generative art 啊，或者即係呢一類嘅東西啦。總之佢已經同之前嗰啲純 creative 嘅嘢咧都有啲唔同啦，開始多咗啲 art tech 嘅嘢啊，或者係一啲叫做比較上前瞻性嘅一啲藝術創作啦嚇。咁所以簡單啲，如果藝術創作類咧，咁你可以考慮下，譬如 City 有好多 creative media 啊，咁但係佢收分都唔算特別低㗎嚇。咁你留意翻，咁亦都留意翻啦。呢一啲嘅通常 art and design 類嘅東西都好睇重 portfolio 嘅，咁你自己問清楚自己有冇準備好你嘅 portfolio。好啊，12類啦啊，最後一類就係跨學科啊。咁跨學科呢一類咧就近排係相當之多㗎。咁最典型例子，譬如港大咧出咗一個叫 School of Innovation 啊。咁我去聽嗰啲 admission talk 嘅時候咧，都見到個院長。咁呢有個新嘅 program， 新嘅 school。咁所謂嘅呢一啲跨學科咧，即係話佢有唔同嘅 faculty， 佢 combine 即係去聯合去培養一啲嘅即係叫創新型嘅跨學科人才嘅。咁呢一類咧就我認為咧佢係比較上試點性質比較多嘅一啲 program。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咧，譬如話咧 say， 如果係港大嗰個為例啦，譬如話 School of Engineering。再撈呢一個嘅 business， 其實簡單啲嚟講，你入到去呢一個嘅 program 咧，你只係喺唔同 faculty take 咗啲 course 咧去報名嘅啫嚇。咁跟住咧大家儲夠啲 credit 咧，就 claim 你自己係呢個畢業或者呢個 major 咁樣。咁所以喺呢種狀況之下咧，其實咧你學嘅咧係會雜係會廣，咁亦都有機會咧係出現咗就係張刀冇張利嘅狀況嘅。咁所以咧大家去留意呢啲嘅 program 嘅時候，佢係 interesting。係 cross discipline 啱嘅方向係啱嘅，咁但係自己都要留意翻出到嚟咧嗰個嘅 qualification 同埋揾工方面咧會唔會鎖死咗嚇？不過通常呢啲咧就唔會鎖死嘅。有啲乜嘢係鎖死咗嘅咧？譬如呢啲啦，嗱，譬如醫學院牙科啲鎖死咗啦，係咪？或者係呢啲有牌嗰啲全部鎖死咗，你將來出路嘅。咁所以咧你自己去揀呢20個 choice 嘅時候咧，都諗多少少，諗遠啲咁多啦，就係你諗住出到嚟嘅時候咧。你係想追求一個穩定高收入嘅職業啦，咁你就要揀啲有牌嗰啲啦，係咪？咁或者你係想揾一啲咧係即係進可攻退可守，保持一定人生嘅各種選擇嘅 flexibility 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呢啲跨學科啦，或者係呢啲 social science、business 啊呢一類嘅東西。好啦，咁所以呢20個 choice 裏邊咧，其實咧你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第一你要揀清楚你自己嘅 path 先。譬如我個範疇我係中意business 嘅 ，OK？ 咁譬如咧 say 我係一個比較 generalist 嘅人嘅，我中意 business。OK， 咁你咪喺 business 裏邊抄咯。咁你咪抄下浸大啊、Poly 啊、City 啊、港大、中大嘅各種 business program， 然之後按住佢嘅收分要求咧去排次序。咁所以第一件事，你喺揀你嘅 choice 嘅時候咧，首先你揀一個板塊先。譬如我有興趣咧係5號、6號板塊、7號板塊，咁啊專門去睇呢個板塊裏邊嘅啲 program， 咁睇下佢嘅叫價而家去到幾高啦。好啦，咁點樣去揀咧？咁樣嗱，咁咧呢度咧有一個嘅叫做 JUPAS 嘅收分嘅嗰個嘅criteria。咁我哋咧其實都整咗隻 AI 咧去幫大家去分析嘅。咁但係咧始終咧你要知道就係每一間大學佢嘅計算方式都唔同㗎。譬如你話我24分，咁24分我喺冇加權嘅狀況之下咧嚇，譬如 let's say 我呢個嘅5星星，咁啊當幾多分咧？咁樣當7分。咁但係有啲 U 咧佢唔係，我哋見到譬如 City 咧今年轉咗係8.5嘅喎，係咪5星入變7分。咁所以呢啲分數咧。你要睇嘅時候，你要留意翻啦嚇，就係究竟佢呢個嘅分數 represent 嘅係呢一個嘅25即係上年嘅分啦，定係今年嘅分？咁今年咧佢有機會佢係煲大咗，
呢個嘅分嘅。咁所以咧，其實冇一隻 AI 咧可以 study 到咁複雜嘅 rules，因為每一間大學嘅 rules 都唔同。咁你真係喺鎖定你嘅方向之後咧，你就要去排呢一個嘅排 choice 嘅時候咧，你就要睇呢一張分紙啦。OK， 好啦，咁點樣去排咧？咁樣之前都講過啦，喺 Band A 裏邊 A1、2、3咧，咁我會強烈建議大家去揀一啲心儀但係需要 interview 嘅。OK， 咁心儀同 interview 嗰啲我會擺喺我哋嘅 Band A。OK， 嗱我寫低先。咁如果你係講緊呢一個嘅Band A1至3咧，我哋講緊呢就係一啲你極度 ideal 再加 interview 需要 interview 嘅。好啦，咁如果係 B 咧 Band B 咧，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去揀一啲咧係 no need interview 但係 ideal 嘅。譬如我一啲好心儀嘅咁樣，你可以擺喺即係 Band B， 叫做擺住先。點解啊？因為之後我哋放榜淨係可以 move 上 move 落，淨係可以新增幾個 choice 啊嘛。我嘅 Band B 啦 ，OK 嚇，即係唔止 Band B 有3幾個 choice 咁樣嘅。好啦，咁咧去到 C 咧，我哋就通常揀一啲咧係叫做進可攻退可守啦，係咪啊？就係一啲叫做咧係保持一定嘅 flexible 嘅一啲科目啦。OK， 咁去到 D 同埋 E 咧，我哋就開始要揀一啲去保底啦，或者係一啲叫做包底方或者叫 SSDP 嘅東西，就係啲自資嘅學位啦，係咪？咁因為咧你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咧係喺呢20個 choice 裏邊包含呢一啲嘅選項嘅。O 唔 OK 啊？嗱，咁記住啲 choice 咧，而家呢一刻咧係可以即係搏 interview， 咁之後可以 move 上 move 落，所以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啲次序嘅。OK， 咁你就係唯一要 care 咧就係 Band A 嘅次序。好啦，咁你話阿 Sir， 我真係唔知道咧。即係嗰啲大學嘅收分啊點樣啊，話到而家都仲一頭霧水啊。咁我哋好快咁 go through 一次先啦。嗱 City 咧今年咧因為 City 越嚟越 aggressive 啊，咁所以咧而家咧收分都好高。咁你見到咧係5星星係煲大咗變咗8.5分㗎啦。OK， 咁所以大家留意翻 City 咧，其實個分數咧係即係都會越嚟越高㗎啦。好啦，咁跟住啦，去到浸大咧。嗱，浸大計法咧又同佢唔同嘅喎，你見到浸大出個分咧，佢係出個 mean， 跟住佢係俾你睇翻 median 同埋 lower quartile 咧，佢哋各自嘅嗰個嘅分佈係咪啊？咁所以浸大你見到點解每間大學都唔用統一嘅方法出咧？都有一句咧，因為驚你比較啊嘛。咁所以咧佢哋每一間大學都有自己嘅 present 分數嘅方法嘅。咁呢個咧就作一個參考。咁嶺大咧就保守啦，見到5星星都係值7分。咁好明顯你會見到嶺大咧呢一啲咧就係收一啲能力即係嗰個嘅分數唔係太高嘅同學，咁呢個大家都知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唔 expect 咧你攞到5星星咧會入嶺大咧，咁所以佢嶺大咧佢5星星咧佢冇俾任何着數你，都係俾7分你啦，係咪嚇？咁跟住啦，去到中大咧，你見到咧5星星係8.5分嘅，係咪啊？咁但係5星咧就得翻7分，咁所以佢係極度中意揀啲咩啊？有5星星嘅人，所以都係嗰句啊！如果你星星越多嗰啲咧，咁你就一定係中大、港大嗰啲咧會有着數，因為佢煲大咗嘅。咁留意翻每個 program 咧，佢有啲 prerequisite 啊，咁呢個你要自己去 study。OK， 好啦，咁跟住啦，去到教大啦，嗱教大都係一句啊，佢都係好保守啊，係咪啊？即係都係咧5星星都係7分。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算揼啲咩 AI 俾你都好，你見到嗰啲分數咧，最終都係不能作準嘅，要自己去翻佢嘅官網去睇翻。咁啊 Poly 已經係最複雜噶啦，因為 Poly 一乘出嚟成100幾200分嘅，點解會咁咧？因為咧佢每一個program 咧，佢哋各自有一張 PDF 咧，譬如呢個叫 Account and Finance 咧，你見到佢每一個科嘅乘嘅數都唔同噶，係咪？有啲係乘10，有啲係乘7，有啲乘5噶。係咪？咁所以佢出到嚟個分數咧，就係成100幾200分咧，亦都係好難去cross comparison 嘅。咁所以咧，你大家要知道咧，係呢1-2日啊，我講禮拜6日啊，係需要咧係認真去 study 嘅，好唔好啊 ？OK， 咁咧，所以咧，大家去留意翻啊，譬如科大咁啦嚇，科大咧佢計法又唔一樣嘅。嗱咁所以咧，你見到有啲去60幾分嘅咁樣，咁你見到咧，佢嘅 scoring criteria 亦都係唔一樣。所以首先咧，你第一件事咧，你要心裏邊有個 predicted grade 先啦。咁我知道大家可能呢一刻都未知自己 predicted grade 係乜嘢，咁但係你作住先。好啦，咁我哋仲有啲時間去慢慢去攆嘅。咁但係呢一刻咧，我講緊12月3號呢個 deadline，我哋要 meet 嘅咩咧？就係一定要 meet 我哋嘅叫做Band A 個3個 choice 要搏 interview， 係咪？係咪啊？嗱 ，Con U 都係啦，係咪啊？好中意啲5星星嗰啲啊，係嘛？咁你見到5星星8.5分啊，哇！一個5星星啊，夠全家係咪啊？咁所以咧嗱，你見到頂尖大學咧，中意頂尖學生
係咪嚇？咁MU 咧亦都係比較簡單計法咧，就係765432咁樣。OK， 好嗱，咁咧我哋咧都唔阻大家太多時間，想同大家講解翻就係我哋 share 俾你呢個 folder 裏邊咧有晒呢啲嘢，咁同埋學友社嘅出路指南。咁學友社出路指南咧，佢有齊晒咧每一個 program 嘅介紹嘅。OK， 咁個 program 係中文介紹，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都多啲時間去睇一睇學友社嘅嗰個 program 嘅介紹。即係假設你分唔到 City Marketing 同埋 Hong Kong U 嘅嗰個business 有咩分別咧？咁你都可以睇睇出路指南呢一本書啊。好，咁如果咧你話哇呢本嘢太厚啦，咁我又整咗個精簡版嘅，你會見到咧 chop 咗出嚟嘅。咁呢個咧有晒係咪啊？有晒介紹嘅，有晒介紹嘅 ，O 唔 OK 啊？好，咁嗱，所以咧第一件事，去翻頭先嗰12個 choice， 你搞掂咗你自己個大 category 嘅選擇，咁然之後再睇裏邊嘅細分，最後咧先用排除法去排除翻究竟佢嘅收分啊，同埋嗰個嘅科目要求等等嘅東西，係咪？咁最後收窄個選擇，咁你需要做嘅嘢唔多嘅啫，就係第一去自資院校啦，或者係都大啊，或嶺大咧，去執一堆保底 program 出嚟先，未必叫你入嘅，咁但係你執咗落去嗰20個 choice 先 ，OK。最後咧就係要執個 Band A， 跟住就再執 Band A 個3個 choice。Band A 個3個 choice， 我哋要揀啲有 interview 心儀嘅。咁心儀嘅意思係乜嘢啊？就譬如我哋 predict grade， 我預計自己有一個水平嘅，咁你就唔好離行離辣啦。即係譬如我擺到明知道自己入唔到 medic 嘅，咁我冇理由擺個 medic 落去 A1 噶嘛，係咪？咁 be realistic 啦。咁今次其實得翻最後唔係好多日就 DSE， 你嘅分數唔會突然間有好奇蹟嘅爆升，可能有機會升一兩隻 grade 嘅，咁但係你唔會突然間全部突然間變咗狀元噶嘛，係咪？咁所以你要務實去揀啦，咁唔好浪費嗰3個 interview 嘅機會，得唔得啊 ？OK， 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做嘅小 update。咁我而家希望咧禮拜一翻到嚟，我哋會見到晒大家所有嘅draft choice，OK？咁就算你而家撳咗 confirm 掣咧，其實咧都仲可以改嘅，因為佢嘅 system deadline 係3號嘅5點，係咪？咁所以你而家就算撳咗 confirm 咧，都仲可以再改嘅，放心嚇。咁總之12月3號嘅5點鐘之後就冇仇報噶啦。有冇問題 ？OK？ 有問題嘅歡迎咧，你可以咧就再打個WhatsApp 俾我啦。咁我哋 FSG 有個 WhatsApp 咧，而家都俾埋大家啦。In case 你冇抄低 ，OK？就係我哋嘅 WhatsApp 咧。就係522650022嘅，唔好打俾我，我哋唔會聽嘅，我淨係收 WhatsApp 嘅啫。OK， 咁有啲咩好 private 嘅問題諗唔通嘅，需要支援嘅，咁你就揾我哋。OK， 有冇問題？好，冇問題咧，今日我哋咧 update 去到呢度啦。